去運動而家。運動室。嘟一嘟入運動室，呢度運動機器多啲，喺政府嗰度冇咁多機器。擺低啲充電線。呢架就係呢一粒啦，我嚟度血氧嘅，因為驚唔夠血氧。去一去廁所先。呢個地方好似好啲啊！呢個廁所好似大少少。好，出去繼續運動。Quick start。0.2咁慢，呢架咧有呢條波棍去校速度，好過癮我覺得，好似揸車咁樣。咦，有隻貴婦喎下面，送俾大家睇下。我唔係話呢個女人，話嗰隻狗。呢個係一個叉婆，叉婆都可以係貴婦嚟嘅，即係貴婦叉婆。再加一隻貴婦狗，雙重顯貴，你唔好頂。我有個美女啊，佢着到好似好中性打扮，都掩蓋唔到佢係呢個美女嘅特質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好舒服，暖暖地。哇！如果喺政府嗰度咧，佢有條仔定有條女咧，
永遠都係開着嗰架機喺度滾滾滾滾喺咁樣轟啊，嘈到死嘅真係。好，影到呢度暫時停一停先。我想轉做 live 啊，轉做直播。